會進行光合作用，吸收陽光、水分、養分等，慢慢咁成長。食物會產生出佢哋嘅製成品，產出嘅食物會回歸返俾大自然。動物從食物裏邊得到食物嘅來源，以維持佢哋嘅生命。隨住環境嘅因素，動物會自然咁死亡，動物嘅屍體會隨住時間慢慢咁風化，屍體裏邊養分等嘅物質會滲入泥土，而泥土入邊嘅養分亦都會為其他生命帶嚟資源。人類亦都會喺大自然中抽取佢哋嘅資源，抽取嘅資源亦會作各其他嘅用途，過程中又會為大自然排放出氣體，而呢啲二氧化碳等嘅氣體亦會混入空氣入邊，到最後呢空氣又會為食物進行光合作用作重要一部分。